問下你戶嗰個你哋嗰啲蟹啊，睇下你老母養嗰啲蟹靚啊，定係市場嗰啲蟹靚？睇下市場嗰啲街市嗰啲蟹貴啊，定係你嗰戶你阿媽養嗰啲蟹？唉，出邊嗰啲小妹妹，去睇下嗰戶嘅人家佢哋嗰啲，佢媽媽養佢哋嗰啲蟹，係咪你哋口中所講，出自你哋口中所講嗰啲蟹啦？唉唉唉！嗰啲蟹檔主成日都喺度講，好靚嘅大閘蟹啊！啲海鮮鋪日日有得賣啊！6隻腳嘅蟹啊！有時就8隻腳嘅蟹啊！嗰個戶主嘈交嘈到聲都變齊，你哋兩個唔啱就好分啦，日嘈夜嘈，早啲去分公屋啊！捱多幾年都未到67歲啦，最好而家離婚，因為一人出面揾一個，日嘈夜嘈，真係路。點啊？再唔識就喺網上打個蟹字，都打一個蟲字落去，就有好多蟹㗎啦。有啲6隻腳，有啲8個隻腳，有啲蟹長腳蟹，有啲蟹呢係短腳蟹喎。6隻腳同埋8隻腳嘅，有啲大蟹啦，有啲細蟹啦。我見街市賣多數都係6隻腳嘅蝦，仲有嗰啲8隻腳嘅都見過唔少。你鬧你老婆做乜話蟹啫？喺你心目中，你老婆係蟹嚟嘅咩？你老婆得2隻腳嘅啫喎，人哋嗰啲蟹6隻腳嘅、8隻腳咁勁嘅。點解你要為咗你哋屋企啲蟹日嘈夜嘈搞到家變嘅？究竟係嘈緊你哋啲蟹嘅價錢呢，定係嘈緊你啲蟹嘅勢大？
定係做緊你啲餐餐食蟹？好肉過頭，要食翻啲青菜。嚇！你啲隔離係撈雞嚟㗎？哎呀，好彩同你啲唔係隔離啫。唉，我知道你間屋裏面有個 BB 啊，陰公，你間屋裏面嘅 BB 係男仔定女仔嚟㗎？幾大啊？有冇7、8歲啊？喺我嘅字典裏面，蟹就係8隻腳同埋6隻腳。唔知同你哋各自你哋嘅口中嘅蟹，七字你哋嘅口中嘅蟹字，同唔同呢？哇！天花板啊，好靚啊！哇！啲家私仲有用㗎喎，有用勿動。我諗到啲咁嘅情陽大閘蟹係俾啲繩索水繩紮住嘅。你哋真係賣你哋嗰啲大閘蟹啊？唉，隻咁鬼死大隻，之後就8隻腳，之後上面6隻腳，之後個眼睛係3頭10嚿可以轉嘅。唉呀，小心地滑。邊個會扇你哋啊？都冇落雨，個天咁鬼死乾燥，落雨呢度會漏水咩？唉，每日都有清潔一支，掃地嘅應該。
唉，都唔知邊個令到你哋咁鬼激氣真係！你哋從咩時候咁激氣嘅？邊個搞到你哋咁激氣啩？喺你哋個自己屋企日嘈夜嘈。唉，都唔知邊個扇你哋，真正係。唉，急先。唉，小心地滑。下次都應該唔會有啲人咁冇公德心，放啲水喺嗰度嘅。你屋企入面仲有底底㗎？幾大個喂？未結婚嚟㗎？你哋一家幾口啊？邊個撩你哋啊喂？你入邊有邊嘢衣啊？唉，唔好咁樣鬧你哋屋企人啦！你好似嗰個咁樣，有個7、8歲嘅 BB 喺度，佢就日嘈夜嘈。佢話對住佢嗰個小朋友，你隻雞啲，唉，哇係，聽佢把聲好細個嘅啫喎。熱啊！出邊嘅天氣真係好熱啊！夏天唔使講都咁熱㗎啦，出邊。唉，咦，咁靚嘅上面嗰兩粒嘢，邊個掛上去㗎喎？咩話？邊個話翻你自己話？哇！啲長頸發晒霉喎，真係。哇！仲有咁多啲腳印添啊！未試過喎。你多多好靚嘅咩？哇！你哋啲咩撈撈嚟㗎？喺我個字典裏面係冇個撈字。唉，你係你老公心目中嘅蟹。唉，
唔通佢兩公婆嘈交？佢老公係住緊佢隔離嗰啲蟹咩？得你嗰間賣啫嘛，同埋嗰啲街市賣啫嘛。你啲蟹來自邊度地方養㗎？我哋要食次次都只可以去街市買嘅啫喎。咦？嗰啲水質咁靚，真係要去買下啲情緣大閘蟹先得。你屋企啲蟹夠靚都可以拎出嚟賣㗎。好熱啊！出邊，哇！啲扯扯下又扯到你哋佢個老母嗰度嘅，你老婆個老母嗰度嘅，佢老母嘛，咪你個仔老母咯。唉，冇夠你叻，街市嗰啲蟹賣嗰啲蟹冇夠你哋叻。咁啲蟹係咪喺街市度買先？唉，啲人呢，一日食3餐4餐，講飲講食最叻㗎啦。香港係以前一個漁港，附近有好多啲海鮮。哦，你係來自中山嘅。中山好似冇養殖蟹場㗎喎。你哋一家幾口啊？你媽媽好靚啊，真係。你媽媽養嗰啲蟹好靚啊！唉，脾氣咁差，都唔知識唔識養殖呢啲蟹添啊！養出嚟啲蟹都唔知靚唔靚添啊！咁鍾意發脾氣。唉，知道你入邊係有個弟弟㗎啦。定係妹妹嚟㗎？
嚇？你係想通知家計會？你哋家唔需要啦，嘈咁耐，淨喺你間嗰度嘈。咩叫你做手？哇！真係嘈㗎你哋，恐怖咯！暴力會記錄佢哋先。唉，邊個住喺你哋嘅屋企入邊真係死緊啦！真係。你大宅下咧，當你啲老婆唔係人，當你啲老婆係蟹。幾點啊？依家4點幾喎，今日星期幾啊？星期四喎，唔使返工㗎？哇！咁早做爺爺㗎你哋，你個仔唔係好細咩？唉唉，出邊啲小妹妹，你哋口中嘅蟹，唔知道同佢哋蟹係唔係一樣，我哋記住去拜訪佢哋嘅屋企啦。喺我嘅心目中，蟹係6隻腳8隻腳。唉，生嗰時係綠色嘅，冇錯啦。嗰啲呢6隻腳8隻腳嗰啲呢就係蟹啦。頭上有2隻角，之後啲眼睛呢會360度咁轉㗎，知道冇？唉，呢嗰啲就係蟹嚟㗎啦。睇人哋嗰個幾安靜。係啊，天氣咁熱，真係要啊安靜啲先得涼爽。知道你哋各自個仔女喺你心目中嘅 BB 啦，知道你哋各自嘅男女朋友喺你哋心目中嘅 BB。香港最盛行嘅嘢，BB。響佢一詞聽嗰啲睇嗰啲電視劇喺街上面，佢哋就咁樣稱呼嘅。
望住你嘅樣，叫你做 BB。廿幾歲嗰啲，佢哋把口真係可以啦，稱呼佢哋嗰啲咁鬼死好聽，咁樣先唔好似你嘈喧巴閉啊嘛，咁嗌霎。一係對佢啲各自嘅仔都係叫做阿 B 仔阿 B 女，因為稱呼做阿哥，因為稱呼做阿妹。好熱喎！出邊滿晒汗，抹抹你啲汗汗，你啲頭咁多汗㗎。哦，原來嗰個係你嘅細佬。哦，嗰個係你嘅媽，即係話佢話緊佢嘅仔啦。雞 B，呢啲係做雞嘅咩？人嚟啫嘛，你哋係。稱呼你哋各自己屋企嘅詞語真係多。我梗係知道你有阿媽啦，有冇係你媽？問下你個仔，你係唔係你個仔嘅媽咯？係啊。又喺度傾緊佢哋屋企嘅大事。你咁中意嘅？你點解咁中意嘅？我就話為氣象啫。你哋邊度啊？係咩意思啊？有好多種嘅喎。哦，你啲嘅出自你度嘅係啊，係個意思。咁勁嘅，你啲文化唔同喎。好文化，好文化。辦法啦，地方嗰啲語言文化都唔同嘅，之後你哋各自聽咗你哋各自嘅嘢，講嚟講去都講翻俾你哋自己人哋聽，你哋啲嘢，唔通你哋啲嘢會同隔離啲人商量咩？梗係商量你哋各自嘅嘢㗎啦。
商量人哋各自嘅嘢。繼續講你哋啲各自嘅嘢啦。你哋啲親戚嚟拜訪你哋肯定要招呼佢哋啦。你哋唔招呼好，你招呼你啲親戚，你啲親戚下次唔嚟探你哋啦。你親戚多啊嘛。哎，冇電寶。你哋喺邊度㗎？邊度地方㗎？哦，半個鐘。休息。翻上去休息定係唔休息呢？4點幾喎，食飯先走。唉，食飯嘅時候研究下你哋口中嘅蟹，沖涼嘅時候研究下你哋口中嘅蟹，返學嘅時候研究你哋口中嘅蟹，上網嘅時候研究下你哋口中嘅蟹，出街談論嘅時候談論你哋口中嘅蟹，唔明就搞到佢明，因為就去街市拎隻長嘅蟹嚟示範一下國家個戶開餐點樣蒸熟佢，炒熟呢啲街市賣嘅蟹，談論佢嘅價錢幾時升幾時跌，幾時入貨幾時賺錢，邊度地方養殖最靚，水質最清，值得入貨。我唔介意你哋日日研究你哋口中嘅蟹。唉，睇下你哋口中嘅蟹，同街市賣佢哋嘅蟹，係咪大細一樣嘅？有6隻腳，定係8隻腳？必要時摸一摸睇下佢嘅手質係點樣嘅，嗰啲蟹殼係硬嘅。都關個門啦。直至搞清楚你哋口中嘅蟹，同佢口中嘅蟹係咪一樣？啲薑啊、葱啊，一咪就放落個你哋嗰啲飯煲焗實佢，之後加啲燒酒。首先好似人哋啲醉蝦咁係咪啊？好似你哋所講嘅，浸一浸你啲買喺市場買返嚟啲醉蝦，
乜有撈煲做法嘅咩？就係呢隻蟹，街市裏面有好多隻蟹喎。你知街市裏面有邊隻蟹啊？邊隻蟹啱你心水啊？街市嗰啲，你食過個八隻腳嘅蟹，究竟有幾大隻㗎？點解要鬧你老婆叫做蟹啊？點解要當佢蟹唔係當佢人啊？你老婆介唔介意啊？請不要把大型的垃圾物件，請你哋自行清理。然後放喺後街嗰個垃圾站喎，嗰個方向嘅。佢清潔啫，即係每日倒你哋啲垃圾嗰啲，即係你哋用過嗰啲垃圾嗰啲唔會清走。OK。唉，出邊好熱啊！記得抹抹你個頭喎，好開心。你哋行唔蟹㗎？又嚟喺度談論緊你啲蟹。唉，你哋啲蟹要打死先食咧。你哋啲蟹要打死先食嘅咩？好奇特啊！你哋啲嘢。真係咁得啦！唉，講緊你哋自己咩事啊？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夏天個個都好熱啊！睇住佢哋個字頭出晒汗，啲水珠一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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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喺佢哋額頭掛住。唉，出邊嗰啲咁嘅紮鐵工人啦、地盤工人啦，個個都戴住啲帽，汗流浹背，酸夾臭。行緊路嗰啲人都周身水，頭淋到落腳。唉，熱啊！嗰啲人真係熱啊！好熱啊！小朋友，大個就要做呢啲咁嘅工作㗎啦。叫你爸爸媽媽整多啲經驗俾你睇啦。各行各業都有啊！你啲各自嘅老豆老母提早教定你各自嘅仔女啦，將來適合邊一行？有啲人鍾意養蟹，做海鮮檔；有啲人鍾意爆做辦公室；有啲人鍾意做地盤啊！唉，有啲人鍾意做，唉，咦，4點幾咯？辦公室 office， 有啲人鍾意老闆，唉，香港真係多老闆，有錢攞。你哋梗唔係啦，你邊度有咁多錢做老闆呢？你哋返工嗰時候見到你嘅上司咪老闆咯。嚇？一咪就叫 boss 咯。唉，出糧俾你哋嗰個啊！出錢俾你哋嗰個啊！好熱啊！你哋啲師奶老闆，你又知道你媽媽係師奶嚟嘅？唉，唔係小妹妹嚟嘅咩？你啲媽媽定係小姐啊？唉，個個都係好鍾意俾人哋叫小姐㗎啦，正面力量，正面嘅價值觀。係一種禮貌嘅道德上面嘅稱呼。好似你李小姐、你楊小姐、你何小姐、你劉小姐，
你屋企裏面嘅係咩小姐呢？以上幾種小姐係邊種小姐？唉，定係你哋？你啲仔仔細個使唔使啲媽媽攞食？到你媽媽攞，使唔使啲仔仔攞食？好白，兩個都好白。咁細個，你哋啲仔仔教定佢㗎啦，啱啦，一個禪養一個瞻仰嘅義務，你撫養佢，佢瞻仰你，佢細個想問你攞食，到你老之後又問佢哋攞食，啱啦，唔啱咩？咁得啊！自食其力添啊，夠堅強喎！唉，唔使問你啲仔攞食，出聲啦！我點知你哋出咩聲啦？我點知道你哋出咩聲啊？聲音嘅聲啊？聲音嘅聲係嘛？你想講？一聽你哋嘅口音就知道你哋唔知來自邊個地方嘅。哇！咁惡㗎，你有家庭暴力喎？係咪頭先你男個家庭暴力嗰個家庭啊？死得咯！咁細個就咁你虐待你啲仔，拍死佢！你生你啲仔係為咗拍死佢㗎？佢拍死你話你媽啊！到你大個有氣嚟先拍翻死佢，虐待你喎！咁閪細個咋？唉唉，之後你哋十幾廿歲走出呢個社會，結識唔同嘅人，會唔會好似俾其他出邊嗰啲人拍，好似你咁樣虐待你啲仔，拍死你啲仔呢？拍死你啲女呢？
咩嘢料好玩？你哋食咩料啊？咁你稱呼你親戚㗎？你哋啲阿姨係公公姨嚟嘅，定係你老公喺出邊包養過啊？哇！你係阿大嚇？你哋阿姨好毒㗎，要怪怪啲老公啦，出去滾，對你不忠啊！對你哋，唉，深圳嗰啲二奶失業啦，所以唔使驚，你哋啲二奶嚇，你哋好似唱歌㗎，你哋啲，你唱你哋咩歌？一個鐘啦，你唱你哋咩歌啊？歌頌你哋各自嘅以後嘅未來啊！好熱啊！天氣真係熱啊！邊個會唱你哋嘅未來啊？就係你阿姨，你係邊個嘅阿姨啊？你哋好靚姨，有幾靚啊？你哋個姨，高高細細，哦，我講緊你高高細細嗰個阿姨，你嗰個高高細細嗰個阿姨係點樣啊？唉，都唔知人哋好咩裸教啦！你真係，唉，唔知人哋好你哋咩裸教啊！唉，你哋好，都話你哋親戚多㗎啦。你哋依家好少親戚啊？唉，唔掛住你嗰啲豬奶蟹啦咩？
講講你哋啲豬乸蟹嘅未來啊！連你哋啲仔都出晒聲啦已經。嚇！你哋啲做黃㗎？喺邊度鄉下做黃啊？黃色嘅羊黃啊，定係三綠黃嘅黃啊？喂，撈邊行嘅你哋？師奶你好，你哋你哋起邊個你哋啊？人哋就話養殖嗰啲有對翼、3隻爪嗰啲雞就啫，邊個你哋啊？又喺度講緊你各自嘅親戚大事，你哋親戚真係多，講緊你哋親戚以後嘅未來，應該點樣走？應該怎樣走，才能對你哋嘅保障，生活上嘅保障？意思即係點樣計劃你哋未來啊？打算你哋未來啊？即係例如你今日要使幾多錢，唔可以超過幾多錢，儲住幾多錢，以後要買幾多樓，係啦。你而家咪儲多啲錢咯。每個人嘅家庭問題都係咁上下㗎啦。你哋嘅仔嘅以後未來又咪同你哋而家所面對嘅問題一樣？唉，面對呢個社會咁多嘅問題，唔係啊！哇，咁識做嘅你哋，教下你啦喂，點樣先會生活更加好啊喂？有多啲錢啊喂！又講下講變成一日打3份工啊！真係你哋各自嘅仔女都要面對啲同樣嘅問題嘅啫。係咯，你哋都覺得你哋嘅人生無聊嘅，唔會嘅，或者你哋嘅仔同你哋唔同咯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出邊嗰啲人做地盤爽唔爽啊？叫你啲仔快啲去讀多啲書咯喎！我係啲乞衣先，嗰圖係青衣道嚟㗎，冇錯，一直上，呢度係正湖。唉，我哋嘅正湖喺嗰度嘅。
你哋嘅正門喺嗰度嘅，你要打下。唉，最近就係你哋喺度活躍。俾你哋面正向正嘅長青道冇咩？咁啊，長青道啦，你哋。佢哋長青道喺嗰度一直直，之後就嗰度，哇！嗰個方向到嗰個方向，唉！我哋多數行去嗰個方向去買佢哋嗰啲菜嘅。咁多嘢啲好慳力，佩服你哋啲好慳力，佩服你哋啲好慳力。我哋走係走啲平坦沒有坑嘅。胡椒八角花椒，我又諗到出邊嗰啲整佢哋啲滷水味啦。我係你啲嬲先，你係嬲想打？邊個打你哋啊？香港打人犯法㗎喎！不過你哋屋企咁暴力，隨時都可能會發生呢啲嘅嘢。咁多話費啊！啲電話費咁係嘅，打多啲啦，未夠88蚊，有啲200幾蚊，係咁打。有啲人傾微信唔使錢，你哋隻雞傾傾下又傾到你哋啲雞嘅，你哋屋企養咩？你哋屋企雞有幾大隻㗎？係公雞啊，定係雞乸，定係雞仔？雞雞雞仔，成日喺度唱你哋啲嘢，唉！你啲仆街，唉！你哋嘅名真係好多啊，好多！親戚呢又多，名呢又鬼咁多，魷魚蝦蟹啦，好似街市裏面啲菜啊，街市裏面啲海鮮啊，行路都咯咯聲嘅。
唉，關門大吉，夠響嘅你鞋，個聲。梗係你私人所擁有啦。你嗰隻個鞋1個幾鐘咯喎！哇！7.99叫啊！好狼啊！哇！你哋嘅新產品嚟嘅喂，點解我先唔聽你哋講嘅？你撈㗎？點樣撈佢哋起身話？係咪好似啲撈嗰啲蟹咁樣撈佢哋嘅喺河湖海？唉！好響啊！你啲角鞋，呢啲角鞋，哇！你哋撈威喎，又係森美麗喎你啲，又一個新話森美。呢角鞋係你哋老豆所私有嘅。我見到兩隻黑布。你邊條有癲嘅話？哇！你哋屋企嘅名你又咁勁嘅，希都啊！咁細個教你啲仔，問你啲仔攞食，之後你啲佬又問你啲仔攞食，咁細個係咪教定佢先？啱啊，符合法律。啱啊！你哋做嘅嘢符合嗰啲家庭贍養法、贍養法。我都唔知道你哋邊條有癲嘅，日講夜講你哋各自嘅嘢，一時係嗌交，一時係拍門，一時係打爛嘢，癲嘅。唉，真係遠離你癲佬啦！唉，
叫耕啲你租係咩意思嚟㗎？籽油啊？咩？你呢個可係咩意思啊？又一個新名喎，真正係，唉嚇！你梗係住呢度啦，你咪住呢度嘅咩？幾好啊！你哋嘅風水，對住嗰條咁長嘅青青道，四季幾多啲綠樹喎？啲春天嘅時候青嘅，夏季時候呢就綠色嘅，到秋天嘅時候呢係黃色嘅，到冬天嘅時候呢就係冇葉嘅。你係咪頭先嗰間嘈冤巴閉嗰間啊？喂，好彩呢個唔係1、2點啫，嘈住人哋瞓覺。唉，11、2點鐘之前響都唔驚啊！真係。唔緊要啊，你下次拍大你啲門啦，冇人會投訴你哋嘅。In case of fire, do not use the lift。呢度點會有火警啊？唉，真係聽聽你哋啲蟹，你老婆講嘅嘢，真係點解你要視你哋老婆叫做蟹嘅？點解要視佢一直係水上嘅動物嘅？湖裡面游嘅，海裡面浮嘅，只有你哋先知啦。我哋文明啲嘅人嘅話呢，係會好文明咁樣尊重佢哋嘅。你哋嘅家鄉語話真係好得意啊！唉，邊個會睇你哋啊？除咗你哋啲各自嘅家庭成員睇你哋。胃氣又脹啦，又要嘔啦。唉，胃氣脹。唉，你啲屙啊，屙有種咁意思嘅喎，屙有食咁嘅意思嘅喎，你哋唔知嘅咩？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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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多味嘅你啲細絲雞。
哇！喺上狼山添啊！你哋屋企冇陽光嘅咩？哇！照唔到入嚟你哋屋企啊啲陽光。咩叫人哋啲豬格啊？咁係嘅，冇當餵住你哋啲小朋友嘅時候就食格食格，咁啊啱嘅。你哋屋企咁細個小朋友喺度，都係對住你哋屋企啲講嘢。食豬格話，小朋友，你爸爸叫你。唉，你唔老啊，50零60歲咁啫。唉，唉，唉，定係你哋屋企菌多啊，要拎出去曬啊！嗱，你個自己老母死八婆，都係嘅。人哋有啲親戚幾多輩幾多輩，有個八婆兩個字㗎，特別是嗰啲農村多到不得了。你啲同你啲親戚啲關係都幾好喎，依家仲有來往，你哋感情真係好嘅啫。唉，家仲掛住你哋啲親戚八婆。你啲兄弟叔侄、阿姨阿叔阿嬸，親戚真係多。唉，嗱，幾好感情。哦，哦，你有個女叫姐姐，欣，正常啊。世界上咁多個億個人，死咯！你啲親戚嘅狗你，狗你，你應佢啊我啊，你啊，得啊，撩你話，唉，撩你一把，咩叫撩你一把？小朋友，你點樣撩你一把？點解撩實你哋把口啊？你哋把口俾邊個撩實咗啊？咩話？
咩叫打你啲鞋啊？你老公頭先打你啊？係。我除咗聽佢喺度掟嘢之外，撞門之外，有打過你咩？佢係點打你㗎？點打你先？佢喐手打你啊？告佢！香港人打犯法。嚇！真係打過你㗎？死咯！仆你有冇臭街咯！咁多你啲狗閪 B 出邊，你朋友嚟嘅喂？阿 B 仔你好索啊！咁又係嘅，好似頭先兩隻小妹妹都幾索嘅。唉，咩叫爺樣衰？佢話你阿爺仲喺度㗎？你爺今年有冇百幾歲？廣西嗰啲有成100幾歲喎，真係好恭喜你啊！你阿爺仲有百幾歲，唔係你阿爺百幾歲咁長命㗎？哇！啲人真係要揾你結婚先得咁長命。你啲鄉下邊度㗎？有冇廣西啲人咁長命啊？唉，鬧咩啊？邊個話你哋鬧咩啊？鬧咩啊？羨唔羨慕廣西啲人有百幾歲咁長命啊？先牙你豬兜啊！什麼一起過嚟拿？咩叫一起過嚟拿啊？拿有好多意思喎。唉，你一起過嚟拿？你哋邊度嚟㗎？咩你哋 B 瓜話？咁恐怖？唔係前幾日個新聞係你哋係嘛？死咯！唉，唔係真係講緊你哋嘅以後啊嘛？唉，呢個社會嘅問題真係點解咁多㗎佢哋？唉，睇到呢啲新聞真係唔係咁好，其實講真嗰句。嚇！死咯！你哋睇到佢哋出邊嗰啲新聞係又好啊？你哋啲咁嘅説話都講得出嘅？咩？你哋起多話？屌！你出邊啲人有佢哋嗰啲咁嘅事發生，就係咩話？邊個呃你啊？我點知邊個呃你啫？呃係咩意思啊？咩呃啊？呃有好多種嘅喎。
原來你哋嗰啲話叫做撈稀話，呢個字。咩叫話時作啊？咩叫草屎話？個咩叫絲粗雞話？哇！哇！咩叫西姜雞話？人哋就沙姜雞啫喎。唉！哇！呢個社會進步，不斷佢哋嘅唔同嘅新嘢出現。唉！咁多豬蟹？哇！咩好大話？恐怖！呢啲話係發自喺佢哋嘅口裏面嘅，揾佢哋啊！揾佢哋啊！好工作？你做咗咩好工作啊？我介紹俾我喂！你做咩工作啊？4點幾都唔返工，又打醒你，好勁！唉，聽聽你哋講你哋啲嘢先，塞住你嘅口中嘅。塞住你哋啲口中嘅。何的士？咩叫唔使隔啊？你唔使你屋企咩櫥隔？衣櫃隔啊！咩衰你嘅個兜啊！即係佢哋自己嘅文化，佢哋先可以聽得明啊！啊！更加全爪啊！咩更加全爪啊？哇！你怒氣冚唪唥一出自你哋嘅口嘢。好勁啊！唉，邊個摸你老蟹？邊個夠膽偷你哋老母嘅魚塘養嘅蟹？你啲老母魚塘蟹有好多隻嘅應該，喺邊度嘅喂？咁你哋要守住你啲魚塘啊！你哋奸㗎，偷你哋啲屋企嘅蟹，嗰啲人係奸㗎。
我哋屋企沒有鞋，4隻腳，6隻腳同8隻腳，講錯咗。粉紅色添啊！你啲鞋有呢啲咁嘅鞋咩？唔係綠色嘅咩？你啲粉紅色鞋係點樣㗎？好啦，落膠啦。